兩個人嘅相處，愛唔係最重要嘅。八姑今日話俾你聽一句好激心嘅事，就係話貧賤夫妻百事哀。夫妻情侶之間，如果只係有感情，咁一定就會散噶。唔好急住反駁啊！我舉個簡單嘅例子，假如你嘅伴侶有一日會出咗意外，病咗入醫院，醫生要你去交藥費，但係你揾唔到呢啲銀出嚟啊，點辦啊？跪喺地上講愛咩？你俾醫生愛啊？你嘅伴侶能夠救翻嚟咩？愛情同婚姻就冇咁簡單啦。結婚後嘅柴米油鹽需要錢嚟滿足，冇講話乜鬼嘢友情飲水飽啦。如果你連自己都養唔到嘅話，談乜鬼戀愛啊？結婚唔單止係對自己嘅唔負責任，更加係對伴侶同埋未來孩子嘅唔尊重啊！你都冇錢養乜鬼細路哥啊？阿姑講呢啲唔係等你哋去拜金，而係同你哋講清楚一件事：你羨慕嘅愛情係要經濟做支撐嘅。一個人愛你，唔好睇佢講乜嘢，要睇佢做乜嘢。如果佢係一個不思進取，對你嘅未來唔負責任，咁呢就唔係叫愛。你愛一個人，如果你唔願意為你哋以後嘅生活去努力工作嘅話，咁亦都唔叫愛。經濟基礎決定上層建築，呢一句話係有一定嘅道理㗎。佢唔單止係適用於社會，同時亦都適用於我哋每一個家庭。如果覺得八姑講得有道理嘅話，唔好忘記點讚關注，記得分享俾你身邊因為愛情而執迷不悟嘅人睇啊！